又見到小弟啦，我個香港設計師同埋發明家我係 Jason， 多謝今日咁多個禮拜四嘅 update。我咧係會每個禮拜四咧 update 一下我哋嘅進度啦，我哋設計嘅嘢啦，我哋係真係會找數嘅 ，OK？ 我哋講過我哋會設計係真係會出嘅，係要時間啫，係要製作需時 ，OK？ 即係我哋唔係預製菜，所以如果即係你 treasure 我哋呢啲係真係每一嚿嘢咧，真係我係知道裡面咧係發生啲咩事嘅，每一個零件咧我知佢係點樣嘅咧，即係比較安全啦。因為好多 brand 嘅老細咧，其實都係個 trader 嚟嘅啫，即係講 power bank，OK？ 咁就會好容易出現好多嘅問題啦。咁但係我哋咧，起碼都會知道裡面係發生咩事，同埋每一嚿嘢都我去設計嘅。你如果 treasure 嘅話，你就夠 support 我哋，同埋記住咧 share 我哋呢個影片去俾你身邊嘅朋友，去夠支持我哋香港設計師同埋發明家。咁我哋咧，同埋我哋會每一個禮拜咧，而家除咗 update 我哋嘅狀況之外咧，我哋咧就仲會咧有一件 product 或者一啲嘢咧係有個主題性嘅，就係咩咧？就係噔噔噔噔，今日勁啊！今日咧小弟會開箱呢部 Cheedy 嘅 Q2 啊，呢部 Cheedy 嘅 Q2咧，其實我同呢間 Cheedy 呢間公司都有段故嘅，都幾搞笑嘅。咁咧就係由呢一部東東開始嘅，呢一部東東咧唔差嘅 ，OK？ 用到嘅，但係只不過我覺得佢唔夠好啫。咁我就會將呢部嘢去送出俾大家。咁因為我即係地方淺窄啦，冇位擺 ，OK？ 但係係好嘢嘅部，係唔差嘅。咁呢部 3D printer 咧，咁我就會咧去留到最後啦。你就去下面你去留言啦，同埋你解釋你點解咁想要呢部 3D printer。咁我就會將呢部 3D printer 送俾你。我頭先有個 fans， 佢個仔咧原來都有睇我個嚇小朋友叻仔嚟。咁咧，我想講就係你睇下講俾我聽，睇下你阿媽係咪擺部機翻屋企啦 ，OK？ 咁咧，我係會送出呢個 3D printer 俾你嘅，係啦，或者即係想要嘅人啦，有需要嘅人，因為我太多 3D printer 咧，我而家即係都好感恩係唔小心係啲人係會送 3D printer 俾我嘅。最後影片嘅當中咧，我係會同呢間公司嘅少少故事喺度講下嘅，就係咁樣啦。我係 What Charger 啊 ，What Charger， 我哋個名係改到 What Charger 啊。咁咧係我哋咧灰色嘅透明咧已經翻咗貨啦。咁只係囤貨，因為我哋賣得超好啦。其實我哋日本係賣得都好好下嘅，因為其實我而家都主要出口都係日本，因為個粒嘢又細啦，又方便啦，又插得快啦，又靚啦，真係 perfect 嘅，我覺得係。因為我而家自己咧喺屋企咧都已經冇用原裝嗰粒嘅 Apple Watch Charger 㗎啦，已經係用我自己設計粒。咁 which is 係真係幾好用嘅，真係唔錯。咁仲有啦 Super Band 勁啊 ！Super Band 咧其實我哋就開咗冇啦，大家都知道講咗好耐啦，係咪？咁我咧其實而家咧我係做緊一啲咧sample 出嚟啦，自己喺度不斷喺度用啦，做幾嚿出嚟啦，去做 testing 啦。可唔可以俾人試下咧？都有得諗喎。你喺下面留言啦，我都有啲板整一嚿出去，嗱加個 AirTag， 大家做一個誠實嘅小朋友。其實都有諗喎，係嘛？你哋咧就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哋有幾想借 ？OK， 我多啲 comment， 唔該，多啲 comment 咧，我哋嘅 YouTube 大神咧先會見到，喂呢條片係唔係傻仔嚟嘅喎，係有人睇嘅喎，咁先至會 send 俾好多 push 俾好多人睇嘅咁樣。我哋 Super Cable 咧呢家嘢勁，因為而家 Super Cable 咧，而家我哋好多 Super 系列㗎啦，俾獎品，哇數百萬當係碎銀。咦，我條線咧係啦，咁我哋呢條 Super Cable 咧，咁我咧就係已經咧係做緊 sample 啦。咁因為我訂製咗一啲嘢嘅，同埋咧呢一嚿膠咧真係勁啊！我哋真係 3D print 嘅，我哋全部都係 3D print。咁 well 係啦，咁呢個世界即係你已經進入咗一個好似未來嘅世界咁樣，即係啲嘢已經唔再開模，係真係咧 3D print 嘅。所謂嘅工業4.0咧，其實我哋已經你買 Fing 嘅 product 咧，就真係已經我哋行前咗一大步 OK。我哋咧真係行咗去工業4.0，其實我哋之前嘅四合院啦，其實已經係用工業4.0嘅方式去做出嚟嘅，即係好多人吹咗好耐，講咗好耐，其實係冇喐過嘅。但係我哋係唔能夠話好大嘅影響力，但係我哋已經做緊 OK。哇，講到呢個遙遙領先呢個 Pioneer， 真係要講下呢個 B&O 啦。其實咧，小弟咧係一個 B&O 嘅忠實 fans 啦。呢嚿嘢係有個我哋嘅即係非常之好嘅 uncle fans 咧。送俾我嘅呢個 CD 機係啦，嗰陣時咧我就去佢屋企託翻嚟嘅咁樣。咁我係專儲 B&O 嘅。如果大家有啲B&O 你唔中意要掉，唔識維修，我唔係幫你維修啊 OK， 我係幫你收養佢啫，係啦。
咁咧我係儲 B&O 嘅。咁點解會講 B&O 咧？係因為下個禮拜嘅片咧就應該咧係會去講 B&O 嘅，因為咧我同 HKDI 即係 Design Institute 啦，佢哋係都幾 friend 啦。佢就有一日就同我講：喂 Jason， 你不如過嚟睇下我哋嘅 B&O 嘅展覽啦。跟住我話好喎。咁但係其實我就咁睇相咧，其實好似嗰啲嘢我都有齊。咁上下 ，anyway， 不過我睇下啦。不過我係冇買到嗰部黑膠碟嘅，嗰部嘢好正，因為太貴，所以冇錢買住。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知啦，小弟唔知大家有冇睇上一條片啦。咁我架車咧個回軚有少少問題啦，咁我就自己整咗啦。咁但係我覺得嗰一集咧就咪係一個好 tutorial 嘅。咁咧我咧就之後咧就再去借 Auto Brake 個車房啦，就再拍多條咧真係 tutorial 嘅，教你點樣咧去自己拆個 Model S 個 front 啦，嗰啲嘢 panel 啦。跟住咧就自己去搞得翻掂嗰個咧 steering joint， 即係所謂嘅十字頭啦。咁不過嗱，戴頭盔先，所有嘢咧都要喺專業嘅人士陪同之下去做嘅。OK， 咁咧你自己覺得自己專業咯，係咪？我提咗你㗎啦。有啲咩事咧，我唔負責任㗎。OK， 我只不過係教大家 DIY 嘅啫。咁當然你就有錢就梗係可以揾我哋即係 Tesla 嘅原廠去做啦，冇錢就揾啲車房去做啦。再冇錢有興趣或者你好有錢，亦都好有興趣搞呢啲研究下我哋偉大嘅 Elon Musk 嘅設計，佢啲 engine 腦有幾精髓咧，真係有幾遙遙領先咧。咁我覺得呢一集係幾有趣嘅，因為我都幾欣賞 Elon Musk 呢個人嘅，同埋佢嘅 engine 嘅團隊啦。咁真係好黐線嘅。咁多謝你繼續支持我哋，再見，拜拜。好啦，今日小弟咧，哇犀利啊！呢部 Qidi 咧，佢咧就送咗兩部嘢過嚟啦。一個咧就係佢 AMS 啦，呢個就係佢哋個 Qidi Box 啦，同埋呢一個咧 Qidi 嘅 Q2 啦。呢部嘢咧係唔使錢嘅 ，OK？ 咁但係我都會講真實話嘅，因為我去拍佢呢部片嘅之前咧，其實Coco 就收到個 email 就話：喂 Jason，Qidi 揾我哋喎咁樣。咁我心諗嚇咁搞笑。嗱，我過嚟呢邊先。Qidi 咧呢間嘢咧有個故事嘅，就係咩咧？首先 Once upon a time， 我覺得我哋偉大祖國嘅 3D Printer 好犀利啦，係咪？咁跟住咧，我就覺得應該 OK 啦。咁我就買咗呢部 X+3 啦，一部真金白銀買 OK。我就同佢講：喂，好垃圾喎！呢部嘢唔掂喎，係咁 X 佢喎咁樣，但係好有道理我講嘢 OK。我係 X 得好有道理嘅。跟住我就話：喂，你哋啲設計師係咪好年輕嘅師兄？跟住佢話：哇，你咁都知？跟住我話：你睇下你加埋啲扮林寶，你就知啦，係咪？點解會買呢部嘢咧？因為有一樣嘢好吸引我，就係第一啦，佢嗰個 print bed 係大啲啦，或者第二樣嘢咧，佢個 active 嘅 heat 嘅一個 module 嘅，佢咧就可以令到咧多啲高溫嘅膠咧都可以 print 到出嚟，就唔需要淨係 print 啲 PLA 啊、PETG 啊，因為你知我哋做 engine 路咧，好需要啲高溫嘅材料，譬如做啲改車嘅零件啊，做啲真係有實際用途、耐到熱嘅一啲零件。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部嘢啦。但係而家我擺多個用 ，OK？ 我就 X 完佢之後喎，跟住佢就話：喂，李總，你講嘢都幾有道理喎咁樣。跟住咧，佢就話：行，我送這個給你。呢個咧就冇 A design， 我叫我黐上去啫，因為睇到呢啲貼紙。咁咧呢個 Q1 Pro 咧就係佢送俾我嘅。呢部嘢係好咗好多嘅。大家嘅 Magdis Pro 咧就係佢 print 出嚟㗎，有時四合院都佢 print 出嚟，都幾 reliable 呢部嘢。咁但係咧，我想講唔係因為嗰陣時嗰堆嘅工程師咧揾我 ，OK？ 係佢而家嗰個香港區嘅 marketing 咧。係揾我哋嘅 ，OK？ 暫時 YouTube 未有人理佢啦，同埋佢揾唔到第二個設計師喺香港，唯一揾到我哋一個。咁所以咧，勁啊嘛！咁啊，梗係啦，弟兄。呢一部嘢咧，其實我都幾有信心嘅，因為都 kind of 咧，我係有份一齊 contribute 出嚟嘅。我而家開箱先，唔好講咁多廢話。好啦，打開蚊帳，打開蚊帳，有部 3D printer。哇嗱，個包裝值得一讚嘅，偉大嘅外國嘅快遞員咧好叻，就係一嘢咁樣掉嗰啲bamboo wrap咧，掉到玻璃都爛晒啊，所有爛晒咁樣嘅。佢個 structure 係有啲框框 OK 喎，係啦，起碼佢嗰個係會加啲 structure 先啦。大家如果有睇我嘅開箱片都知道咧，我唔係淨係講完 product 嘅，我個 packaging 上面咧都會有少少即係講下嘅。我覺得佢呢個係幾聰明，因為咧。我先都講啦 ，bamboo wrap 咧好多咧嗰啲 3D printer 送到去咧，玻璃係碎晒啊、爛晒啦咁樣。咁佢醒目啦，分開佢呢塊玻璃咧另外擺
啊！呢一下我覺得幾聰明喎，即係佢起碼唔會易爛先啦，係咪？喂 ，OK 喎，佢用啲包裝物料都有啲硬淨 ，OK。哇！大師兄，你個膠袋你夠唔夠硬㗎 ？OK， 好啦，咁咧，因為都幾重啊，哇，都幾大部，哇，其實我摸落啲紙都幾靚喎 ，OK 喎，出口質素嚟㗎呢啲係。哇，佢咁樣，即係我諗一樓掉落地，一樓掉落街都冇事。佢包到咁樣，咦？但係佢得意喎，佢呢度呢塊玻璃又冇拎出嚟喎。啊！如果佢其實頭先嗰啲嘢全部都係分開咁，咪更加好咯。喂，其實 OK 喎，其實而家佢有少少成功感喎。另外呢度嘅小弟都有少少俾咗意見 ，OK， 係幾唔錯我覺得。而家佢哋成個 packaging 咧，嗰個 design 啊、流程啊，都真係有向 Bamboo Lab 學習嘅。因為嗰陣時咧，我就問佢：喂，其實你做乜鬼嘢要開咁多帽啫？你屋企開帽廠嘅咩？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佢肯聽意見。佢咧就真係而家咧全部嘢咧，我都嗰陣時同佢講我話：喂，其實戒塊玻璃咪得咯，一塊平嘅，你做咩開個膠殼咁樣又扮林寶咧？係咪？我少少意見俾咗佢哋咧，佢係聽完之後咧係出咗呢個成果咧，我係幾開心嘅。好啦，呢個咧又係攞住呢個，哇幾靚喎，成個 Cybertruck 咁啊嘛〜OK， 喎，唔錯喎。好啦，咁小弟咧而家咧就會去組裝呢部機器啦。咁我而家就用 time step 咧去俾大家睇下我成個組裝嘅流程啦。好啦，呢單嘢咧去到拍到中途咧，我發現有啲搞笑。嗱，話說咧，佢呢個咧應該係想即係學習 Bamboo Lab 啦，但我就睇嚟睇去，我咪有啲弱智咧。呢個嘢我唔知點樣可以裝喺呢個位喎。首先佢 update 咗呢嚿咁嘅嘢啦，咁佢係應該呢度應該係對入去嘅，跟住呢一度咧下面咧有4個窿咧，呢4個嘢咧應該對呢度嘅。咁但係咧最可愛就係咩咧？佢呢個位咧係冇可能裝到喺呢度嘅。我唔知係咪佢個 3D 編舊嘢，但係又唔係。我懷疑佢係改咗模，但係冇同人講咯。但係佢又冇說明書咯。好啦，咁咧小弟咧真係有 common sense 嘅，好彩呢個。咁咧我就剪咗啦，剪咗做咩咧？咁先係駁到呢度咯。應該佢哋啲工程師之後諗到，誒，不是哦，這樣子更方便哦，方便啦，但是又沒有告訴別人。都係嘅，咁我覺得係咁樣 make sense 少少嘅。OK， 應該係咁樣咯，我覺得。咁咧，我解鎖埋佢啲嚇，佢好得意喎！同一部機咧有好多個唔同尺寸嘅螺絲。OK， 係啦，佢呢個就向 Bamboo Lab 致敬嘅。因為嗰塊平台咧 ，Bamboo Lab 咁樣整完之後咧，就全世界都咁整，但係使乜咁長咧？其實係呢幾粒螺絲係攞嚟做咩嘅咧？就係咧 just in case 咧，佢喺運送嘅途中咧，佢會嗰塊 plate 咧。佢會係因為運輸咧而震盪咧，去震到佢咧甩咗出嚟。咁但係唔使咁深嘅，我覺得條螺絲。我而家咧就介紹下呢個。其實呢部機咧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咧佢咧呢一個嘅 box 咧，呢個所謂嘅 AMS 啊 ，OK。因為其實呢個 AMS 係 from 呢個 Bamboo Lab 而嚟嘅，即係呢個咁嘅 Automatic Material System 咧。咁佢就叫 3D box 啦。咁咧呢個嘢咧，其實佢有個幾好嘅 function 嘅，就係佢可以乾膠嘅，就係咧。佢而家我哋入面其實個濕度都幾高嘅，46嘅入面。咁咧對於啲膠嚟講，其實如果啲膠咧唔靚，即係有濕嘅時候咧 print 出嚟就一定係唔靚噶啦。咁同埋咧，我裡面咧有一個係呢個 glass fiber 嘅一個膠啦，有啲係 PLA 啦、ABS 啦，有啲係 PETG 啦，我唔同嘅物料擺晒喺度。咁咧我而家咧大概咧就會揀一個中等少少嘅 ABS 嘅溫度啦。咁咧65度，咁咧佢就要焗4個鐘啦，當佢咁我 start， 咁咧佢就佢要係攞出嚟對唔住啊？但係點攞出嚟啊 ？unload，hello， 佢 unload 咗先喎。OK， 佢每一個咧，佢要咁樣去焗乾啲膠嘅。OK， 咁咧佢每一個都會 unload 喎，原來。OK，yeah， 係啦，佢逐個咧去 unload。
咁咧 ，hello 係啦，咁咧佢就會逐個人撈啦。咁好似同 Bamboo Lab 有少少唔同，因為以我所知咧，Bamboo Lab 咧新嘅機咧可以就咁喺呢一度咧做焗乾個膠嘅。我諗可能佢係要想入面嗰啲膠咧都焗乾埋。咁我覺得呢個 function 係幾好嘅 ，OK？ 噔，咁我閂翻去啦 ，start。咁咧佢就乾下啲膠啦。咁佢而家咧就係乾緊㗎啦。咁佢咧就焗乾緊啲膠啦。咁咧就65度焗4個鐘。就係咁啦。好啦，咁小弟咧呢部機，我覺得佢係有改善嘅。OK， 除咗頭先後面講 AMS 有少少問題啦，佢啲即係 design 同埋說明書嘅可能冇 update， 不過客服咧佢就即係整咗個 update 嘅說明書俾我，咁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呢部嘢其實已經比佢之前嘅呢一部好咗 M 倍嘅。OK， 咁咧有個問題咧就係咁樣嘅。嗱，睇住咯。又係即係你話扯咁你可以咁噶嘛？咁但係作為一個設計師係唔應該犯呢個錯誤噶嘛？係嘛，師兄都有待改善嘅。我覺得呢個公司已經好叻仔噶啦，改善咗好多嘢噶啦。佢呢個位咧，其實佢可以俾你咁樣呢塊玻璃咧係好過 Bamboo Lab 嘅，可以俾你咁樣褪嘅。OK， 佢可以俾你咁樣成個咧褪去後面而俾你 print 一啲咧，譬如PLA 啊一啲要凍啲嘅。越快啲去 cooling 嘅 material 咧，咁係好啲嘅。我呢樣嘢係叫，同埋咧佢咧，哇！今次咧佢 upgrade 咗，譬如呢啲嘢咧，呢啲咁樣嘅散熱窿啦，其實以前咧喺 Bamboo Lab 嘅呢啲咧，以前咧都有 share 喺一啲 MakerWorld 咧，俾人哋 3D print 一嚿嘢去做同一樣嘢嘅。咁所以 yeah， 咁但係佢咧就今次咧就開咗模，就俾你擺埋喺部機度。咁我覺得都咁好老實講，呢部機係幾平嘅，2000零3000蚊。咁樣一 set 好似幾千蚊咁樣，就已經我睇翻幾多錢先，係啦，咁就已經可以有個呢個 box 啦，同埋咧呢一個 3D Q2 嘅，其實我覺得係 OK 啦，同埋其實呢部嘢咧，佢嗰個 print bed 嗰個尺寸咧係大過Bamboo Lab 少少 ，Bamboo Lab 係256乘256乘256啊嘛，咁呢部係270乘270乘256，係啦，咁佢係多佢嘅，有時咧就係多咧就已經爭好遠噶啦，咁所以係咯，我焗乾完啲膠就會再編噶啦。好啦，其實小弟咧而家咧就其實會有少少雜聲嘅，不過咧我即係希望大家唔好計啊，因為咧我哋啲弟兄姊妹喺度聚會緊，咁我就繼續錄完嘛，呢條 YouTube 我就會 join 佢哋噶啦。我而家就去講解下呢個 3D Studio 先啦。咁因為咧我就用唔到呢個 Orca Slicer， 點解我用唔到 Orca Slicer 咧？理論上咧佢係得嘅。但係咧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咩咧？佢係冇教我點樣連呢一個 Orca Slicer 嘅，因為咧佢除咗嗰個揾到 IP 有揾到嘅，但係個 port 咧佢冇話俾我聽係咩8008啊定10008啊，每一部機咧佢都好似有少少唔同。咁所以咧，但係佢呢度又冇寫喎。咁我咧就 kick 咗喺度啦。咁但係唔緊要，我試下即係用下佢啲 3D Studio 先，係啦，用翻佢原裝嘅 software 先。咁我哋而家咧加咗部 device 先。佢個入面有 cam 啦，就已經睇到啦。係咁，其實就係同之前 Orca 嘅device 嘅呢一個嘅 interface 咧就比較相似嘅。咁其實我記得好似呢個係叫做 Octopus 啊，我哋有幾個呢啲咁嘅 open source 嘅一啲 controllable 3D printer 嘅 platform 嘅。呢個好似 Moonraker 呢個，唔知點解我明明喺嗰度咧就 set up 咗嗰個 filament 㗎啦，但係咧呢度就睇唔到，其實我係 set up 咗啲咩 filament 冇。可能點解會咁樣咧？可能因為我咧嗰個 filament 佢攞走咗，頭先而家乾膠緊，咁咧就有少少問題啦。咁我乾緊膠嘅時候咧，咁我就唔能夠知道咧入面嘅 filament 係點乜嘢，一陣要重新再 set 過，我就會覺得有少少慘豬啦。咦，其實佢呢個 interface 咧就同呢個 Prusa Slicer 咧，同埋呢一個 Orca 啦，同埋咧 Bamboo Studio 咧都係好似嘅。咁應該大家都係 from Prusa 同埋 Orca 過嚟嘅，我覺得係幾好用嘅。而家呢一個 interface 就好過咧其他嘅品牌，有時有啲 brand 咧仲堅決咧用自己嘅 software 係咁，起碼佢呢個 3D 咧而家咧佢嗰個 3D Studio 咧都係 based on 咧 Prusa Slicer 啦同埋 Orca 咧去 develop 出嚟，咁都叫做即係個 interface 啊嗰樣嘢係同 Bamboo Studio 啦，可以睇下 Bamboo Lab 係啦，大家睇下其實個 interface 都好似嘅。咁咧，我哋而家就照掉粒嘢入去啦。我咧就設計咗一個咁樣嘅東東喎，就係呢個咧，就我哋將會代理嘅日本耳機啦。
咁咧佢咧就可以有一個咁嘅掛鈎。咁我就試下呢一部機咧，嗰個層口咧，嗰個 layer 咧做得靚唔靚啦。3D Studio 咧好似係唔 support 咧呢一個就咁咧去 drag and drop 嘅。咁但係咧佢可以咁樣 import 嘅。有啲奇怪啊。咁樣咧就應該可以啦。咁佢就問你，喂，你個 linear deflection 啊，咁你都用 default 啦。OK。咁啦，我又導入咗呢一條嘢啦，但係明明 Bamboo Studio 同 Orca Slicer 係可以做到就咁 drag and drop， 可能有啲唔知係咪有啲 function 唔可以用，我都唔係好明白。咁咧佢一樣係可以用到呢個 auto 嘅啊，就咁得意，已經打歪嘅咧。嗱，如果譬如我咁樣啦 ，drag and drop 拉落去，嗱搞掂啦，佢又導入到。跟住咧我撳 auto leveling 咧，佢係會打正咁樣喎，但係咁奇怪，因為打歪咧。呢個我真係諗唔明啦，係啦，我試下撳多次 auto， 奇怪，有啲有趣啊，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咧唔乾膠，即係未乾嗰個膠嘅情況之下咧印出嚟係會係咩情況啦？好啦，我想講咧，其實我明白咧點解咧佢係頭先咧係要叫你攞咗啲 filament 出嚟先至好做呢個熱嘅 function。嗱，我見咧啲廣告片咧就係話。第二代嘅 AMS 咧係可以做加熱功能，我唔知係咪都係要攞走咗出嚟先可以得啦。頭先點解會我明白咗咧？因為咧佢個機熱咗啦，跟住咧佢 jam 咗膠，你睇下，佢就變咗咁樣。我真係爭啲想喊出嚟，因為頭先係塞咗啲膠入面啦，而呢個 AMS 咧就好明顯係撐唔到嘅。好彩我最後咧係拉得到嗰一條嘅膠條出嚟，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點搽呢嚿嘢。而其實 Bamboo Lab 嘅 AMS2 咧，其實係好容易即係處理到塞 filament 呢樣嘢。咁我希望 Chidi 咧，佢喺即係可能 Chidi Box 2咧，佢可以加到呢個 function，咁就 very good 啦。我而家咧就未去咧乾咗啲膠嘅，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咧呢個 ABS 嘅瓦膠咧，係成呢一卷嘅瓦膠咧，我而家未乾嘅，我就試下睇下咧佢會唔會 print 出嚟咧係有啲乜嘢嘅效果啦。好啦，小弟咧其實呢一卷 ABS 咧，其實之前成日有個咩問題咧，就係咧佢咧會成日咧都係黐唔到喺呢塊 plate 嗰度，咁咧就會成日都會甩出嚟啦。咁咧我睇下而家我喺唔乾個膠嘅情況之下咧，都少濕嘅卷膠，咁會睇下啲咩效果啦。但係咧，其實佢有個好呢部機有個好嘅 function 咧，就係咧佢呢度有個呢個主動式加熱嘅東東咧，其實佢咧係可以咧令到成個 chamber 咧佢係可以keep 住一個好恆溫嘅狀態啦，就令到咧個 ABS 咧就唔會咁容易翹啦。咁嚟睇下佢呢度咧，除咗咧佢可以喺個 heat bed 有溫度啦，佢 chamber 咧佢都會加到去55度嘅。佢知道咧嚟呢個 ABS 嘅時候咧，佢就會將佢變咗55度啦。好啦，小弟想講咧，而家呢嚿嘢咧 so far 我就算捲膠啦嚇，其實擺咗喺就呢個室內咧一段時間，其實我摸上咗少濕嘅，先焗咗少少一段時間。但係咧，你睇下其實佢咧而家都係冇甩出嚟嘅喎。咁我相信咧係因為佢呢個 heat chamber 咧係幫咗手，令到佢個膠咧 ABS 咧佢好容易翹嘅。但係佢而家咧就唔會收縮咧，佢就令到佢可以好穩定咁樣喺度 print 啊。哇，都幾唔錯喎！好啦，我哋睇下咧呢個未焗乾嘅膠嘅情況先。哇，咦，好似 OK 喎，冇翹起喎，等下先。咦，仲黐得好實添喎，真嗱，唔係講笑嘅，真心係黐得實嘅，真心唔係講笑。OK， 喂，真係喎 ，OK， 喂 so far 係唔差喎 ，OK 喎 ，print 到喎。好啦，而家試下咧又唔焗乾個膠咧，試下 print 下佢呢度 local 嘅 model 先。試下呢一個船仔啦。好啦，咁小弟咧而家咧就去試下呢個大家好熟悉嘅 Benchy 啦。咁而家嗰卷膠咧都仲係濕嘅 ，OK， 個濕度咧係37嘅，又唔係話真係好濕，但係我係未做焗乾嘅程序嘅 ，OK， 係啦，咁我而家咧亦都會去測試埋呢個 Tensile Strength 嘅一個測試啦，就睇下呢個熱嘅 chamber 咧係咪對佢咧嗰啲膠嘅一個 layer 同一個 layer 之間咧可以有一個 strengthen 嘅一個作用，同埋更加硬淨，因為咧佢唔會翹啦，同埋佢有個heat chamber 令到佢咧成個一層同一層之間咧連得更加好，好似咧都係有呢個嘅幫助嘅。咁咧，我而家咧就有呢個 Benchy 啦，同埋呢個 Tensile Strength 嘅呢一個嘅測試啦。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先。
咁我哋咧就玩0.16啦。咁我一陣間咧亦都係會用 Bamboo Lab 嘅 X1 Carbon 咧嚟去做一個測試。我用同一隻物料，都係咧唔焗乾個膠去做呢一個測試嘅。好啦，就睇下呢部都成2-3年前嘅 X1 Carbon， 咁 which is 呢部係皮幾嘢嘅？呢部 Q2 咧2194啊，大佬，即係2194咧齋單機啦 ，combo 係3200幾。咁其實咧都幾抵玩喎，3000零蚊就有埋部box 啊，佢哋嘅所謂 box 啦，同埋咧呢一部 3D printer。咁我而家咧就 send 過嚟啦。咁我哋53分鐘之後就再見啦，就睇下佢哋兩部機用同一隻物料，一部咧係2年前嘅王者，到而家都其實都好勁嘅 X1 Carbon。其實老實講，真係因為呢部嘢嚟改善咗成個 industry 啦。咁一部咧就真係平靚正啦，2-3千蚊就有部 AMS 再加埋，我叫佢 AMS 啦，叫 box OK。我哋就等佢50分鐘之後就睇下佢哋有啲乜嘢唔同啦。咁咧呢一個嘅 X1 Carbon 咧，咁咧佢就已經有啲狀況出現啦。咁咧佢咧就有啲 spaghetti 啦，因為咧我就係專登去試一試呢部機嘅，因為其實呢一個嘅 ABS 嘅 Mat 咧嘅即係瓦面板咧係成日都會出現呢一個狀況嘅，因為咧佢一層同一層之間咧就黐得唔係好好，咁咧就宣告失敗啦。OK， 咁咧但係佢呢一個咧係都算叫做 kind of 咧係 print 到嘅，係隻 bench 咧衰咗嘅啫。嗱，佢呢一度咧係有啲咁樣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X1 Carbon 嘅 OK， 佢就係 print 到呢一粒嘢出嚟，同埋咧佢有少少咧輕微咧嘅彎曲嘅。咁我哋咧睇下呢部啦，呢隻船仔咧係炒晒粉，因為咧其實呢一隻嘅ABS Mat 咧，其實都係有少少難搞嘅，我覺得，因為咧佢係唔係好黐嘅，同埋咧佢本身 ABS 咧嗰個縮水，即係個彎曲個程度咧，如果你冇一個 heat chamber 咧，都係比較難搞嘅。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呢個就宣告失敗啦。其實我係試下嘅啫，咁但係嗱，我唔係唔中意 Bamboo Lab 啊，只不過我試下佢 extreme 嘅係會點樣啫，係啦。呢個有第二個問題嘅，佢咧有 wrapping filament， 又覺得自己即係成日咧都覺得自己有問題，但係其實係冇問題嘅喎，好靚仔喎，師兄你編得做咩事啊？做咩懷疑人生啊？你好叻仔喎，編得咁好，做咩啫？繼續努力啊，唔該。咁小弟咧，其實而家咧呢一度咧都已經乾咗差唔多成個鐘啦。咁我相信咧而家嗰個濕度咧，都已經 OK 啦，去到19%好啦。咁 which is 咧都我覺得都算幾乾㗎啦。咁我而家咧就挑戰下呢部 Qidi 嘅威力啦，就睇下呢一個咧 Glass Fiber 嘅 PA 咧，佢係咪真係咧都可以 print 到啦？因為理論上咧，佢呢一個機咧，佢有呢一個咧嘅 heat chamber 咧，呢一個 active 嘅 heat chamber 咧，其實 which is 係好多，因為我以前點解買呢部咁樣嘅擺咗喺度，我會將佢送出嘅機器咧，就因為我俾佢 heat chamber 吸引，但係佢當時咧就未做得好好啦，所有嘢都。咁而家呢部 Q2 咧就我自己就咁睇，真係做得好咗好多嘅，我覺得。好啦，小弟咧而家咧就試下呢個咧 PAHT 嘅 Glass Fiber 呢一個嘅物料咧，睇下佢 print 出嚟會係點啦。咁我今次咧就重新 set up 翻晒呢啲啦，因為我頭先咧嗰個 top 同埋個 bottom 咧就冇有個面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 default 翻去做翻一樣啦。係啦，不過我撳之前咧，我今次醒目。即係如果唔係咧，佢一個編50幾分鐘嘅嘢，編幾個鐘，大佬嗱，我相信咧佢有得識咗個懶係智能嘅嘢嘅 ，OK？ 嗱，Qidi，我想講你今次咧，即係有進步嘅，不過咧呢啲咁樣嘅 software 嘢咧，我覺得真係咧就要向即係呢個 Bamboo 咧學習下先嚇，即係喂有冇識嘅師兄？佢嗰啲智能嘢咧，嗱，但係不過佢啲 interface 咧真係有啲難用嘅，即係好唔人性化。人哋 Bamboo Lab 真係好好嘅，所以 Qidi 你聽到嘅話咧，我知道你哋啲 engine 都已經好用心去做嘢啦，睇得出你用真材實料。不過咧，UI 搞佢唔該
咁咧就 low 啦，因為佢成日 sensitive 咧，佢頭先 medium 咧已經成日停機啦 ，OK？ 好啦，因為佢 common 我就冇明，係咪佢就咁翻譯嘅咧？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將呢一個 file send 過嚟啦。咁我好期待，因為我未試過 print 到玻璃纖維嘅。上次嘗試 print 嘅時候咧就失敗咗，因為我個部係 X1 carbon 啦，咁咧佢就冇一個嘅 heat chamber 啦，即係主動式嘅 heat chamber， 即係加熱內艙啦 ，OK， 咁咧所以就佢會容易啲翹上嚟，因為咧佢每一個膠嘅每一層咧，佢凍咗嘅時候佢就有收縮率啊，而家收縮率咧就會令到佢咧翹起嘅，咁但係咧佢讓成個倉裏面咧都 keep 住一個溫度有咩好咧？就係讓佢軟化，就唔會一凍咧就夾咁樣就會翹起晒啦。咁所以咧，我都非常之期待呢一個嘅heat chamber 能夠做到嘅東西。咦，得意喎！佢今次咧嗱嗰塊 heat bed 就80度，但係咧佢個 chamber 咧就唔 heat 嘅喎。好啦，我想講咧呢個咧失敗咗，因為咧。我嗰陣時咧都估佢得唔得啊，師兄？你唔 heat chamber 33度衰緊啦，你睇真係衰咗。所以咧我宣告失敗啦，呢個 glass fiber。咦，得意喎！佢編緊嘅時候，嗰個呢個 AMS 係會加熱嘅喎。哦。有趣。好啦，小弟咧就失敗咗啦，失敗是成功嘅老母。咁咧，我而家咧就試下 tune 一 tune 佢啲 spec 先，因為咧我用佢 default 嗰個咧，佢就個 chamber 咧嗱變咗0嘅，即係冇可能啦，30幾度。咁我就試下嗱，但係佢 box temperature 咧60度都幾得意喎，佢好似要預熱咗個膠先至 print 咁樣喎。其實係要咁樣啦，因為佢係 for AMS2 嘅。其實我揀用嗰陣時係佢話懟穿咗嗰條 Teflon 啊，特法輪管啊，我唔識講嗰條管啦，佢懟穿咗，因為咧佢太硬啦，呢個玻璃纖維嗱，我呢個60度啦，去到盡啦，因為佢咧真係唔得，因為頭先咧佢翹起晒，因為佢嗰個收縮率太勁，60度啦，試下 OK，size 啦，試下先咯。試一試冇死嘅。好啦，今次咧小弟咧就已經將呢個 chamber 咧就調到60度啦。係啦，就將個 chamber 咧調到60度啦。咁咧個 heat bed 係80度啦。咁個頭咧就300度。其實咧呢一個頭咧，其實我介紹下係幾好嘅。佢個最勁嘅溫度咧係324度嘅可以。咁對於高溫材料嚟講，其實係真係好有幫助嘅。同埋佢真係真心。佢用啲料咧係唔差嘅，你睇下呢條軌道條係真係幾用心機嘅，但係設計嚟講就有待改善咁樣咯。不過係 OK 嘅，我覺得 so far 推薦嘅。嗱，不過而家就試下個極限，我到而家咧都未試過有一部機咧係可以編到呢個玻璃纖維嘅 PA 嘅玻璃纖維先咁講。暫時咧都係仲未咧。編咗呢個 glass fiber 嘅，你睇下又衰咗啦！我今次咧個 chamber 已經60度啦，咁嗰個 heat bed 咧80度啦，咁算吧啦。定係我呢個 PEI plate 係唔得咧？好啦，幾經辛苦咧，我哋呢嚿嘢咧理論上原本咧就淨係編2個鐘嘅啫，係啦，原本係淨係編2個鐘嘅啫。不過咧佢咧就編咗4個鐘，點解咧？係因為咧佢不斷咧就懷疑人生，其實冇事喎，師兄。喂，嗱，不過嗱咁樣講，咦，佢點解面嗰個係咪我 setting 問題咧？係 print 得幾其實係 print 得幾唔錯，喺未焗乾啲膠嗱 bottom layer 都係冇嘅，幾靚仔喎 print 得唔錯喎，同埋未焗乾啲膠㗎。咁我而家咧就焗乾啲膠先，喂 OK 喎其實，喂呢部嘢2-3千蚊，雖然啲 interface 就有待改善啦。design 有待改善啦，不過都 OK。咁我而家焗乾啲膠先。係啦，其實今日小弟咧就都幾滿意呢部機嘅。不過係有少少位有啲唔滿意啦，即係譬如佢啲
UI 啦、啲 UX 啦，咁呢個咧就真係有待改善嘅，因為佢嗰個 user interface 啦好 confused 嘅，唔係一個好，我唔知係咪因為受 Apple 嘅影響多啦，我明嘅，佢嗰個邏輯咧係好 engineer 嘅角度去做嗰件事嘅，咁但係as 一個 user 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唔係話好順心咯。咁但係我覺得佢首先個 software 上面咧，佢呢個 3D Studio 咧就已經有一大改善啦，已經。咁同埋咧，佢成個機嘅調評啦，佢 print 出嚟嘅 quality 啦，我覺得係已經幾唔錯，即係當一部3000蚊到嘅機。咁其實好老實講，我睇佢 hardware 嚟講咧，佢用嘅料咧，即係譬如佢會用嗰條軌道啦，因為嗰條軌道咧係一啲通常好精密嘅機器咧先至會有嘅，因為 Bamboo Lab X2D 咧都已經係用嗰條嘢滑動桿啊，我唔知嗰條嘢叫咩名。咁嗰條嘢咧，其實裡面係好多 bearing，跟住有條路軌係好精密嘅。好多時候咧，啲好精密講緊幾多個 C 嘅一啲高精密嘅機器咧，就會用到嗰一款嘅軌道條啦。咁但係咧，之前嘅 Bamboo Lab 咧叫 X1 Carbon 咧，點解叫 Carbon 咧？因為嗰條 rod 啊，佢都係用一條碳纖去做 ，which is 就會磨損啦，就會冇咁精準啦。咁但係咧，佢有個帶嚟嘅好處就係輕。咁但係而家佢咧，其實呢個 Chidi 咧，其實佢都係用嗰條 bearing 嘅軌道條啦。其實我覺得佢哋係好用足錢去做啲嘢嘅，睇得出。但係咧，喺個設計上面咧，就真係有待改善。例如開模啊，有啲精度啊，有啲即係嗰啲 precise 啊，有幾靚啊，嗰啲榫冚嗰啲位有幾做得好啊。呢一方面咧係有待改善嘅，我自己覺得。咁第二樣嘢咧，我自己覺得係嗰個說明書啦。其實佢啲說明書有啲唔係好清晰嘅，即係大家買淘寶貨嘅時候咧，都會遇到嘅通病啦。咁睇下會唔會遲啲有個機會，即係小弟真係去溫州嗰度咧，即係我都知道嗰度好多教會嘅，OK？咁我都想去見識下，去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啦。當然佢哋 welcome 先啦，因為我都係講真話，因為佢其實由佢哋嗰部 X+3 開始咧，開始我用佢啦，跟住 Q1 Pro 啦，跟住而家 Q2 啦，佢唔 perfect 嘅，真心同 Bamboo Lab 咧係真係仲爭爭幾遠下，得個價錢都爭幾遠啦，大佬，一個皮幾嘢，一個就係2-3千蚊。咁但係你問我自己如果買嘅話咧，我係會買皮幾嘢嘅嘢嘅。咁但係既然佢送俾我咧，咁我都好講真話。如果你係一個唔係專業用呢啲機嘅人咧，咁我覺得呢部機係好夠用有突㗎啦。同埋呢部機對我有個吸引嘅位係咩咧？因為佢能夠加熱啊，佢能夠 print 咗啲，譬如我遲啲會玩改車啦。咁譬如你有啲會成日曬到嘅件啦，你成日會要好 durable 好weatherproof 嘅件啦，咁其實就真係要呢啲機嘅。或者我有錢買個 H2D， 或者其實我會買個 H2C 嘅應該，咁Bamboo Lab嘅新送俾我更好啦，係咪先？因為佢能夠轉嗰個打印頭啦，咁係 which is very good 啦。因為咁耐以嚟咧，佢哋即係佢換膠嘅時候，佢有篤 poop 咁嘅，佢哋叫做有篤屎咧，即係嗰篤膠咧，佢哋係會嘥好多膠啦，同埋嘥好多時間嘅。咁 which is 佢而家會識得換頭啦，咁我係好震撼、好期待嘅。Chidi我推唔推薦大家買咧？以一個平價版入門嚟講咧，係絕對好嘅。咁我睇得出佢哋係比較冇乜 budget 咧，擺喺呢一個嘅marketing 上面啦。咁但係我見到佢哋用嘅料咧，用嘅摩打啦，用嘅金屬啦，用嘅所有嘢咧係靚嘅。如果你講車嚟講咧，我覺得 Bamboo Lab 咧就真係 Tesla 咁樣嘅。即係你係好難挑剔佢嘅問題嘅，喺邏輯上面啊，你唔話喂我唔中意佢咁樣，咁啲中意唔中意其實係好廢嘅答案嚟嘛。而即係喺個實用嘅程度上面咧，我覺得 Bamboo Lab 係做得已經係 perfect 㗎啦，我覺得係我諗唔到佢係咩破綻啦。其實老實講，即係佢而家幾年後啦，佢再行一步，佢唔單止就淨係做一個好 reliable 嘅 3D printer 啦，佢都做埋一個可以換頭啦，佢亦都可以
即係佢不斷係帶領緊呢個行業向前啦。咁但係 Cheedy 咧，我覺得佢哋都好用心去做嘅，真心。唔係因為佢送部機俾我，其實2、3千蚊啫。同埋我有一個位我係幾欣賞佢哋聽意見嘅，因為其實佢可以，我嗰陣時買部機，佢可以話知我死啊，係咪先？你買部機買人就算啦，你買劣評我咯，係咪先？咁但係佢係真係會有一班工程師咧，會過嚟，喂李總，喂你有好多意見喎，你講嚟聽下啦，我哋聽嘅。咁聽完之後咧，佢真係會改嘅。但係佢係咪有能力去做到 Bamboo Lab 咁咧？就暫時未有嘅。咁但係你講緊佢都係收你講2、3千蚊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值得支持嘅。同埋譬如你要 print 啲戶外嘅 material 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係推薦嘅。而你話H2D 幾錢咧？佢都有呢個 heat chamber 萬幾人，所以我一係唔買，一係買 H2C。係嘛？呢部嘢，其實我係非常之期待佢呢個 Vortec 嘅 Hot End Change System 喺 Q4，而家 Q4嘅師兄，快啲啊 ！My money is ready， 快啲啊師兄！真係我好期待呢嚿嘢，真係，即係佢係你會覺得真係 DJI 真係 DJI 啫，大佬。係啦，仲未計運費嘅，通常佢好串嘅，唔包郵嘅，我哋咁，我哋好似佢咁嘅，係啦，咁一冇，咁我啲。錢擺曬 engine 嘢度啊嘛，係咪？咁仲包郵，大佬，咁係咯，咁所以13000幾蚊一部嘢，咁一皮嘢到啦。個 laser 我唔建議大家買呢個 laser 嘅，就算 Bamboo Lab 到。雖然呢條片係即係 Cheedy 去贊助啦，我都講少少，大家都知啦，係咪先 Bamboo Lab 簡直就係做手機攞 iPhone 嚟去做一個參考咁上下，大佬。咁一皮嘢，其實我搞錯，平咗嘅。我以前買部 X1 卡攞皮幾嘢喎，師兄。平咗 ，OK， 可能因為佢見到太內卷啦，大陸啊，即係3000蚊啦，包埋 AMS 俾你。咁我自己真係會買 Bamboo Lab 嘅，但係咧，我建議大家如果譬如budget 唔係好夠咧，其實呢個 Cheedy 咧嗱，大家睇下佢話晒人哋都贊助，唔好咁睇 Bamboo Lab 嘅 website 先得㗎嘛，係咪？咁咧呢部499蚊美金，大佬爭成倍喎！差成倍有得，係咪？咁我自己覺得649蚊，呢個係 international 嘅價錢啦。佢喺淘寶嗰啲咧係唔鎖地區嘅喎，你可以買部淘寶嘅落嚟香港照 OK 嘅喎，係講緊3000蚊到港幣嘅啫喎。咁呢部你唔好理啦，呢貨機嚟啦，呢俾外國人去睇嘅價錢嚟嘅。咁但係 Bamboo Lab 咧，佢係非常之保護香港嘅代理嘅。佢部嘢買翻嚟咧，你都用唔到嘅。喺個結尾咧，我自己覺得我推薦咧，大家去買 Cheedy Q2 嘅 3D printer。我相信喺香港都冇幾多個人係真係好專業地要買部 H2S 或者 H2D 呢一部嘢嘅。即係咪先？即係我都唔係好見到有咩同行真心咁。Cheedy 咧，我覺得係譬如你擺屋企啊，又唔係話真係好大部啊，佢能夠嘅 print 嘅 size 咧係270×270×256，我呢樣嘢係幾吸引嘅，因為你平時係256×256×256嘅啫嘛，以前嘅 Bamboo Lab，咁我係真係建議大家買嘅，所以咧都多謝你去睇到最後啦，咁亦都係支持下佢哋可以繼續研發更加多更加好嘅機器出嚟啦，就係咁啦，再見，拜拜。